朋友咧用咗西方嘅畫畫方法畫咗呢幅油彩畫，咁先生有幸咧就會提字，咁寫啲乜嘢咧？咁咧首先俾大家睇下佢嘅書法先啦。睇完寫書法呢，咁我哋就講下呢兩句咁優雅嘅詩句係嚟自邊度啦。咁佢呢兩首詩呢，其實我哋節錄自唐詩《上牡丹》嘅，咁作者呢係劉禹錫。咁呢兩句詩到底寫咩呢？係唯有牡丹真覺色，花開時節動京城。咁呢兩句詩句呢，係其實主力呢就講出咗牡丹花係有幾靚嘅。咁首詩呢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又去睇翻呢幅畫啦。呢幅畫呢，其實花呢係我朋友畫㗎，啲畫工都唔錯啊。咁佢係用咗西方嘅油畫方式去畫嘅。咁而先生用嘅方法呢，當然就係我哋嘅中國書法啦。咁呢幅都可以話係糅合咗中國文化同埋西方藝術而誕生出嚟嘅一幅畫作啦。咁希望大家呢都會中意睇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嘅片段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對於譬如寫書法都好好睇喎，咁請俾個讚我哋啊，拜拜。